哇！一年一度嘅環新年又嚟啦，而家怡保真係太多節目啦。而家我哋喺邊度？嗱，你睇我哋身處喺個橋上面啊，呢一度咧就係建達 River Walk， 係由 YB Law 咧大力推動喺度搞乜嘢？就係新春嘉年華會，節目真係豐富啊！開幕儀式係真係豐富落去嘅節目真係多到講都講唔晒啊！其中有幾樣嘢就係呢個24節靈鼓啦，仲有8條繩先喺我橋嗰度啊行嚟行去嘅喎，仲有噴火表演啊喂！至於巴沙方面咧，呢度有多達接近40個檔口啊，而且有70%咧都係未食嘅單位嚟㗎，所以你唔使擔心咧，你呢度冇嘢食或者食唔飽。另外咧就係我好中意佢哋嘅 decoration 啦，有燈籠啦，有啲花啦，喺個河邊咧嘅感覺氛圍啦，都係好有新春嘅氣氛㗎。又有嘢睇又有嘢食喎呢度，冇咁多口水啦，食啦！thank you， 哇！佢個開幕儀式仲有8條繩先喺度表演嘅喎，哇！記得喺過年期間咧，帶埋你屋企朋友、親戚朋友一齊嚟呢度行啦！到時不見不散啊！